我朋友咧就喺一個網頁嗰度開咗一個網店做買賣嘅，咁但係咧之後就俾呢一個網頁咧打壓，令到佢咧冇晒生意做，咁佢就好擔心冇晒收入，佢就自己開咗一個私人嘅網站，就希望可以有返生意。咁但係咧冇人去睇佢個網站，咁所以佢就揾我咧去幫佢調整佢個元神宮，希望可以有返多啲生意。咁調咗其實係唔夠一個星期嘅，咁佢就有 feedback 俾翻我啦。咁佢好高興啦，開始有人去佢嗰度買嘢啦。咁佢都放心翻啲。咁其實係㗎，調整元神宮咧係可以見效嘅。咁當然啦，快慢咧就係個別 case 個個唔同㗎，唔一定係即刻會見效。但係有啲人腹部大咧，見效嘅時間係十分之短，好快就已經即刻見到㗎啦。咁但係你話調整咗之後會可以 last 到幾耐呢？又係個個唔同嘅，睇你個腹部嘅，亦都睇你嗰個業障啊，或者有冇冤親債主嚟啊。因為好多時去到嗰個時間有啲嘢發生，有嘢嚟攞債，咁你個運咧又會跌㗎啦。咁你一發覺自己其實咦好似唔係好順暢喎，咁其實就係時候咧要去調整嘅。而我呢位朋友呢，其實原本佢就唔信呢啲嘢嘅，咁但係佢今次都揾我試一試，咁我都好開心幫到佢。